知唔知我哋而家喺邊度啊？媽媽咧？媽媽去咗邊啊？今日帶你哋食好嘢啊！你想食邊個啊？有幾個款嘅喎。我聽講有一隻咧係咩紅豆冰話？係啊，椰汁紅豆冰。係啊，香港限定嘅紅豆冰。哦。唔好一啖食晒啊！俾啲爸爸試啊，爸有冇食啊？爸試啲啊。有冇食啊？哇，so sweet！我好少着啲咁 bright 嘅衫嘅嚇，B B，你望下個鏡頭先啦。呢間鋪頭叫做 Fanky。B B，你第一次食 gelato 喎？俾佢拎啊！俾佢拎啊！唔好跌哇！好唔好食啊？哇！今日咧天氣好熱，有時咧連想去街嘅動力都冇。但係今日 Family Day 咧，就會同阿仔咧去放下電啦，就選擇咧去行下啲商場，因為商場有冷氣，凍啲啊嘛。係啊，啱啱入嚟嘅時候咧，佢好開心啊，因為咧佢係第一次食呢啲咧意式雪糕。BB 過嚟咩啊？大家知唔知道咧 gelato 同埋普通嘅傳統雪糕咧，最大分別咧就係健康啲、低脂啲、天然啊，細路仔都可以食少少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士多啤梨，呢個係 tiramisu 係，但係我仔咧就最中意食士多啤梨。試下先啦，好食啊！你第一次食就咁開心啊！高級嘢嚟嘅 BB 呢個，所以有陣時食雪糕怕肥嘅話咧，考慮下食呢啲 gelato 咧就好好多啦。啊，呢個就係我老婆嗌嘅另外一隻味啦。我覺得紅豆好好食，所以嗌到我喺度。話説咧，細路仔係唔可以食朱古力嘅，咁所以咧就我食啦。好凍啊！係咪好凍啊 ，BB？BB 你食咗成身係嘅。吓？得唔得㗎？唔得㗎，呢個唔係你食㗎。No no no，呢個有朱古力嘅。係啊，爸爸食，係爸爸食，爸爸食。哇！呢條 rim 好好食啊！你當我就係食緊一個溶咗嘅金沙掃咗喺上邊，一連佢個 cone 個餅咧係都幾正嘅，好脆嘅。啊！呢食呢啲好舒服。冇啦，算啦。想要啲咩咧？你想要呢個啊？因為你食唔到嘅喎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去放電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去放電啦，我哋做咩入翻去啫？有時我都好佩服咧，啲細路仔點解可以咁有呢個精力咧去周圍走啊！我個仔咧好中意行嚟行去嘅，佢冇時停，有陣時跟住佢周圍走咧，喂我攰，佢都未攰。不過咧同佢玩啊真係好開心啊！我真係覺得我個仔咧係世界上最得意嘅 BB 嚟嘅。我諗每一個父母都係咁樣諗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咗海港城行街嘅，主要就係即係同個仔放電啦，同埋即係俾佢接觸多啲唔同嘅新事物。最近大家唔知有冇睇到史迪仔嘅新戲呢？喺呢度呢，有好多唔同史迪仔主題嘅 pop up 啊！我又估唔到我個仔會咁中意史迪仔喎，從來都唔知喎。佢係見到呢隻公仔呢就好中意，睇下佢揸住嚟玩啊，揾一隻大嘅嚟攬。不過呢隻嘢呢，我諗大人細路都好中意嘅。行完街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另一個商場啦，位於啟德體育園裡面嘅一個 compound 嚟嘅。我都係上網啦，先至見到有一個以超音鼠做主題嘅樂園。不過個仔咧喺坐車嘅時候瞓着咗，因為少塞車啦，咁就啱啦。咁啊瞓下覺咧，我哋就去依個圖先。喺呢個 compound 嘅頂樓咧有一間 bar and restaurant 啦，出面咧亦都有個 open area 嘅。聽講今晚咧即係拍片嗰日啦嚇，何雁詩會喺嗰度好似唱下歌咁樣嘅。出邊會見到個球場啦，個運動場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巨蛋嘅位置啦。咁呢度都好開揚下嘅，好舒服嘅。我哋先食下嘢先啦。咁呢一度嘅食物呢，個價錢上面都好合理嘅。個廚呢，聽聞係喺 Suma 過嚟嘅，所以會有些少日式嘅元素喺裏面。但係佢就唔係完全係日式嘢嘅，佢就即係少 fusion 嘢喺入邊啦。呢個帶子呢，煎香咗之後呢，上面嗰個醬汁呢都幾開胃嘅。嘢食就唔逐一講啦。不過呢個雞翼呢幾好食嘅，呢個餃子就大路啦，正常嘢啦。呢個豚肉拉麵我就幾中意嘅。首先去大碗份量又夠，叉燒又厚切，又燒得好香，係個湯底有些少鹹啊。如果唔係呢，整體上我都俾好高分去嘅。老婆就點一個豬腩串燒，但係咧都幾好食嘅喎，原來好多汁喎，好腍嘅喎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招牌飯啊，雞飯。咁咧就隻雞燒得好香啦，好靚啦，好 juicy 好滑嘅。佢個飯咧亦都係有黑松露啦，少少麻油啦，
好香啊！成個飯加埋啲發葱呢，我會認為嚟呢度食嘅話咧，呢個雞飯係必嗌嘅，即係名物嚟嘅，幾好食嘅，同埋個環境好舒服啦，都好適合一家大細一齊嚟喺度即係 spend a time 咁樣樣嘅，咁啊又有啲啤酒飲下。大家有冇對呢啲音效好有熟悉感呢？暴露下年齡先。嗱，我以前咧就好中意玩超音鼠嘅。咁呢度咧2樓咧就係一個 Sonic Stadium 咧，就係俾啲細路仔又係放電啊去玩咁樣樣嘅，一家大細都好啱玩嘅。不過咧重點係小朋友多啲啦。咁有個好大嘅波波池，基本上咧小朋友喺度玩翻個零兩個鐘咧已經好足夠噶啦，因為佢可以玩嘅位置咧實在太多啦，可以上滑梯啦，上滑梯都有幾款添，係啦，咁啊可以爬下網，捐下窿，有好多喺玩超音鼠嘅遊戲入邊出現過嘅物件啊，都會喺呢度見到嘅，係啦，大家玩過就知我講咩噶啦。同埋細路仔呢，佢可以不斷重複去玩一啲我認為大人只係會玩可能1、2次嘅玩意，佢可以喺度 spend 好耐，不停去玩，不停去玩。你睇下我仔發脾氣啦，玩到唔使我哋去騷擾佢。雖然我個仔呢就可能唔知乜嘢係超音鼠啦，唔知邊個係 Dr. Eggman 啦。我以前即係玩世嘉呢個遊戲嘅時候呢，每一集一出呢，我就會衝去吉之島去買個遊戲帶翻嚟玩嘅。所以對呢啲咁嘅物件呢，真係好似曾相識。我知佢啲乜嘢嚟，知佢係邊關會出現添。係啦，即係當年我都未有呢啲咁嘅嘢玩，但係我個仔竟然有得玩。總言之開心咧，一家大細放電啦！你真係冇話跟住去捐嗰啲窿呢，大人分分鐘仲攰過個細路，因為我哋要烏低身慢慢去捐。哦，喂，着住啲肉啊喂！呢個上滑梯睇落好似好驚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快嘅啫。同埋建議大家就着翻條長褲呢，咁嗰個速度感會再高啲嘅。另外一邊咧都有啲電玩啊，就適合啲再大啲嘅小朋友玩啦，可能5、6、7歲嗰啲咧就會喺呢邊玩，就未必會有人玩波波池噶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度咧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玩嘅，即係放電嘢咧。喺香港嚟講咧，呢一個主題樂園咧，我覺得都幾值得去嚟，因為始終係新嘢啦，好多唔同元素啊。咁啊，呢啲係另外一啲層數嘅，咁就係做一啲運動主題嘅遊戲。咁有一個係魷魚遊戲嘅主題啦，嗱，大家一望就知啊，要捐嗰啲laser light。咁亦都有一啲係喺呢個魷魚遊戲入邊咧，曾經出現過嘅關卡咧，都會有得喺入邊玩嘅，係 AI 模式咁樣玩嘅，幾有趣嘅。咁今次我哋就簡短去同大家遊過一圈啦。咁我哋下次有機會我再嚟嘅時候咧，就再拍多少少睇呢度有啲乜嘢玩咁樣樣。咁今次個 vlog 差唔多啦，放電日。咁我哋下次咧再同大家去第二啲地方玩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